嘿，hello，各位賽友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呢條片咧講其實點解門市嗰啲貨咧賣幾百蚊咧？我堅持賣幾十蚊嘅秘密啊嚇。咁原因就係因為咧其實如果門市賣幾百蚊啦，咁我賣百零蚊其實都 OK 嘅喎。咁但係點解要將個利潤降低咧嘅秘密賣幾十蚊咁樣啦嚇？咁其實好簡單啫嘛，你好似我去四會採購咁樣，咁問嗰啲貨主，咁有冇其他香港人嚟採購啊，或者搶購得比較大 lot 啊？咁佢話幾乎冇。咁點樣可以令到啲客戶長期咁樣同你購買啊？咁其實我問自己啦，第一就係平靚正，第二就係成日有新貨，係嘛？即係其實個 turnover 好大啊！即係譬如佢幾百蚊買一件嘢嘅，嚟我直播間有得揀嘅，仲要冇壓力嘅。你門市其實睇得耐有啲壓力嘅即係會唔客觀嘅，因為佢同你傾咁耐偈啊，或者斟茶咁樣幾百蚊算啦，又唔係好多錢，咁會買咁會有壓力嘅。但係我哋直播間冇壓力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唔買冇問題㗎嘛，我又唔係面對面對住你，咁冇壓力。咁點解會堅持賣幾十蚊件貨咧？咁我策略就係咁。咁其實呢個策略咧係我之前嘅部署嚟嘅，咁但係 OK 喎，而家溫咗好耐，咁個量越嚟越大喎，turnover越嚟越大喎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嗱，譬如你其他如果賣幾百蚊喺門市賣幾百蚊一件嘅，可能一個月賣10件，咁跟住，但係咧我哋直播間咧可能一個月咧係賣1000件嘅，咁佢譬如佢當佢賺晒啦幾百蚊，幾十蚊，即係我賣幾廿蚊，佢賣幾百蚊啦，當佢賺幾千蚊啦，係咪先？咁當佢賺晒幾千蚊，其實幾千蚊都唔夠交租嘅，其實仲有嗰啲員工啊，各樣等等，佢哋卡啦好多費用啊，開間門市一闊三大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做宅商嘅，咁賣幾千件，每件執少少，或者賣1000件個 turnover 夠大嘅，咁我哋薄利多銷，跟住又攞新貨，跟住又轉流嘅賣1000件一個月，其實真係有嘅。我計落，而家個量越嚟越大，咁跟住你當我賺幾錢一件啦，嚟乘下佢，當我全部賺晒，當我唔使本執翻係幾廿蚊一件，咁1000件，咁我係幾萬蚊利潤喎，當我執快咁我點都一定係好過幾千蚊嘅佢買10件嘅。咁長期以嚟，咁作為一個客戶，哇，不停有新貨又有得揀，又係同一樣嘢又冇壓力，咁佢客戶係會自然會好開心買得好爽嘅。咁之前我已經開始行入呢一步，咁會初做咧比較辛苦，咁而家我已經做到嗰個系統翻嚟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問題咧就係，只要個客戶更加多咧，喺天光墟咧，我而家係入到1、2、3、500件貨㗎啦，一攞可以，因為個客量已經大啊嘛，我夠膽入啊嘛。因為我今個禮我哋個賣到咁平咧，就係希望快啲回本，咁先可以再入咁大攞嘅，因為大攞嘅貨成額銀碼好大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喺我片嗰度分享、點讚、收藏或者留言咁樣，或者俾個 like，或者睇多2次，刺激嗰個系統嗰個流量推一啲俾啲新嘅客戶，咁到時咧就可以多啲新客啦，咁個鋪大咗啦，咁可以入啲1000、2000、3000件嘅貨，到時貨價平咗，揀嘅多咗，咁大家就最開心啦。好，今日條片到呢度。